康文署啊，喺今年9月1日咧，就將會接管咧喺粉嶺高爾夫球場粉錦公路以東咧32公頃用地。我哋收咗個場地之後咧，係會主要作為一個保育同埋一個靜態康樂設施嘅用途。會喺9月1日下午3點咧，就開始開放一部分嘅設施咧，俾市民去享用。咁主要咧就會係一個寵物嘅公園啦，一個地方，同埋一個步行徑。原則上咧就會由朝頭早嘅7點鐘開到寵物公園就開到6點鐘，就步行徑就開到9點鐘。咁我哋之前咧其實提過咧係可以有一個球場可以俾人踢波，咁但係最近我哋去睇過咧，發覺個地咧其實係即係嗰個破損都幾緊要。咁所以喺9月1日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會即時咧刪咗嗰2個球場，即時去開始做維修嘅工作。個目標咧係希望盡快咧可以將嗰個維修工作做好咧，係適合俾翻市民大眾咧去踢波咧，然後我哋就會盡快開放。10月同埋11月咧係會有2個高爾夫球嘅大賽咧，係喺粉嶺高爾夫球場咧係作即係嗰個比賽用途。咁所以我哋亦都同高爾夫球會同傾咗咧，我哋就會喺9月11日咧就開始借翻個場地俾高爾夫球會咧去籌辦呢2個賽事，直至到咧11月15日寵物公園咧同埋步行徑咧喺借俾佢嗰段時間裏邊咧，可能就要暫停開放啦。除咗個球場之外咧，嗰度亦都有個停車場啦。咁我哋喺9月1日咧就會開放作為一個24小時嘅公眾停車場。咁但係喺租借俾佢嘅期間咧，尤其是比賽嗰幾日咧，嗰個停車場咧就會暫停開放。